哋使唔使睇唔睇場？
啲人點搞啊？點解咁樣俾咗車位？其實佢都戇鳩嘅。佢 message 就 send 俾 Alvin 㗎。佢叫阿 Alvin 處理下，叫 Alvin 薯仔。跟住之後 Alvin 話要收個波俾阿薯子打嘅。即係當然冇人知或者成嘅就係、其實或者我哋間車度都有講。其實我知唔知你啲所有所講嘅，因為咧佢哋原來有啲薯仔係，好似佢應該唔知咁樣，佢真係戇鳩。佢覺得係覺得 Alvin 唔會就咁直話俾薯仔人聽。佢根本唔知 Alvin 就咁樣。薯仔人佢哋成日俾人拖錯。佢哋每件事突然間話揾 band check，佢哋已經即刻有口講，我哋真係咁咪 band check 老細啊！而家我哋員工啊，你揾咯。你話佢連識唔識唔識喺 can 都未識啊？因為都即係嗰日原來佢又翻咗翻原來我哋有個 Excel 表㗎，第一次調喎。你係咪調啊呢啲？之後好似喺度明數嘅，跟住我話你翻